Hello， 大家好啊！歡迎大家光臨呢個比利廚房啊，又係呢個比利煮嘢食嘅系列啦。咁就歡華哥喺度，係啦。我哋早幾日咪去咗 Bolton Market， 我唔知條片係幾時出啊。總之我之前咧早幾日去咗 Bolton Market 就買一堆魚翻嚟啦。咁啊打邊爐食咗啲啊片嘅魚片，咁我哋仲有幾條起咗肉。咁我哋今日就攞嚟煎咗佢，煎咗佢咧就咁食就梗係爭啲啦。我哋今日要整埋個嗱，我哋好似之前有整過，就係呢個茴香沙律啦。不過呢個係升級版。當然啦，除咗沙律、除咗肉之外，我哋都要啲澱粉嘅。咁我哋有埋呢個焗薯，咁就大家望下啲材料先。開啦個兜肉喺度啊，咁啊攤凍俾佢食啦。咁啊望翻我哋啲材料先。咁啊魚喺度啊，魚柳嗱起咗啦，而家純熟咗啦，開始湯魚嘅手續都好咗。咁啊魚喺度陣間煎咗佢，但係我哋要有沙律同埋有配菜噶嘛。咁啊薯仔呢啲迷你薯仔啦，咁啊陣間烚咗佢先，跟住再擺落個焗。咁啊我哋最重要就係揾個茴香嘅沙律配條魚啊嘛。咁啊茴香喺度，呢個喺 Bolton Market 買嘅。咁啊都話啦，茴香有種好得意嘅味道啦。就咁食可能覺得怪怪地嘅，但係當佢撈咗沙同埋配海鮮咧，佢個味係冇得頂嘅。尤其是上高呢啲咁嘅葉啊，咁你咧加落去個海鮮啊、魚啊度咧，咁就真係個味係幾夾嘅。咁我哋攞嚟做一個沙律，咁啊沙律要有其他嘢嘅，咁啊用佢啦。咁啊加個青蘋果，青蘋果嘅酸味咧就可以再帶出嗰個嗰個風味啊。咁啊少少呢個 pasty 啦，不過我哋呢個唔係芫茜嚟嘅，其實都係嗰啲嘢啦。咁就檸檬，咁啊仲要個 sauce 嘅，個 sauce 主要都係用油啊、胡椒啊，仲有咧芥末啊、芥辣啦，咁啊有呢隻粒粒嘅，再溝少少呢個啦，咁啊提升佢個味道嘅啫。咁就係胡椒鹽，我哋因為仲有個牛油果剩啊，咁就切埋落去，擺埋落去，咁就大致上係咁啊。咁我哋事不宜遲開始。咁啊，因為啲薯仔咧就咁擺落去焗爐焗咧，有排都未焗到嘅。咁我哋快手少少，加速少少，咁揾熱水烚咗佢先。如果咧再快啲咧，擺落微波爐轉佢個圈咧，叮佢一陣咧，仲快啲。咁啊，但係我哋冇微波爐，咁啊揾水烚一烚佢啦，加速佢個時間嘅啫。阿嫲已經準備緊開啦啲兜涼啦。咁啊，趁佢烚緊嘅時候，我哋準備埋啲蒜頭先。咁啊，蒜頭陣間係加落去嗰個薯仔度一齊攞去焗嘅。咁啊，4-5粒到啦。咁啊係咁樣搣咗衣咁就 O K 嘅。喂，食仔，唔使啦，頭先係食咗好多啦，衰仔。咁啊啲蒜頭唔使切得太細粒啊，大粒啲咧切半咯，我哋等佢啲味再出啲嘅啫。啲薯仔烚咗差唔多10零分鐘啦，咁啊我哋趁呢個時間開定個焗爐預熱佢先，咁就180度啦，咁啊開咗佢預熱佢一陣先，咁啊啲薯仔。細薯仔係快啲嘅，10零分鐘 OK， 我哋都唔使去完全熟到好透嘅。咁啊，準備乾乾水，我哋切開佢細細粒，方便陣間焗。咁我哋喺個焗盤度倒少少油喺底先啦。咁我啲薯仔睇下咩 size 咧，唔好太大嚿啦，一口咁上下啦，掉落去啦。咁譬如呢啲可能就切開多少少啦。咁啊，細粒啲就長條形咯，好咬啲。咁我哋係咁意啦，落少少鹽落去啦，少少。咁啊，少少胡椒。咁啊，落多少少呢個 rosemary 落去，提一提佢個香味。咁啊，頭先啲蒜頭粒丟埋落去，淨係落嗰啲油咧唔係好夠嘅。咁我哋咧揾塊肥肥地嘅煙肉，咁啊抌喺度啦，等佢出少少油啦。呢個唔算太肥啊，呢個煙肉。咁啊，係咁意喺面，再淋多少少橄欖油，輕輕撈一撈佢，好搞掂。咁我哋擺落個爐焗佢一陣，咁啊焗佢10零分鐘到咯。好啦，咁啊呢個時間準備埋我哋個沙律啦。咁啊茴香上高呢啲一條條嗰啲咧，我哋搣咗佢出嚟先。陣間咧就可以加落啲魚度，同埋加落個沙律度。呢棵真係好多呢啲。咁佢有一種唔識形容啊，總之試過你就知嗰個味係點啊，茴香嘅味道。
搞掂就咁啦，都幾多又。咁啊，我哋切咗個茴香佢先，將個頂呢度比較硬身嘅批咗佢啦。咁啊，如果有爛嘅就切咗佢啦。咁我哋開半先啦，咁就切絲方便食。其實好似洋葱咁。唔記得切埋啲手指先，可以切咗佢。咁上下度咯，跟住咧呢啲成日都好似啲洋葱咁咧，唔斷嘅話咧就自己搣開佢啦。咁就睇下大唔大嚿啦，嫌大嚿啊再切多少少啦。一切完之後好香。好，咁啊切多個蘋果，擺落去。牛油果係因為油，所以加埋落去嘅啫，好似再正啲嘛。咁我哋切，唔好太過長，我哋細粒啲，咁咯。香別別，好咁啊！呢啲框咧太硬唔好要，咁啊加多少少西落去。唔食西嘅可以唔落嘅。咁我哋撈埋汁勁簡單啊！檸檬，撈翻啲核出嚟先。成日唔覺意咧，揸檸檬汁咧就落咗好多核落去。咁我可以用啲蘋果醋嘅，蘋果醋都 OK。要嗰個酸味嘅話，檸檬汁跟住落啲油落去，咁就再落少少呢個芥辣，落埋呢個芥末子，咁樣，跟住就撈勻佢。咁我哋落啲胡椒落去，再落少少鹽，倒埋呢個汁落去，跟住就可以撈埋佢。好，睇下啲薯仔先。咁啊，焗咗10分鐘，我哋加大少少個熱度啦，跟住再開埋個風扇，咁啊焗多佢5分鐘都差唔多啦，等佢脆皮啲。咁我哋攞隻鑊出嚟煎埋啲魚去啦。咁啊，開鑊先。我哋啲魚喺度，嗱，魚又唔使點搞噶啦，都係落啲鹽落去咧，煎咗佢就得噶啦。咁啊，最緊要印乾水，印乾水先。好，又係啦，落少少油，咁就慢慢濺條魚落去啦。好，再望個薯仔先嚇，差唔多啦，咁啊可以熄咗佢啦。打開少少蓋，等佢唞一唞。高級嘅方法咧，應該就係揾隻匙羹咧，將啲油不斷咁筆落去咧，淋條魚嘅。咁我哋啲街坊嘅方法就反咗佢啦。個魚皮未夠啊，陣間再反轉再煎多陣。正啊！呢個薯仔。好啦，我哋呢個茴香沙律配呢個金頭雕，再有呢個焗薯仔，咁就完成咗啦。咁啊，俾阿嫲試下啦。今次都改變咗個 recipe 嘅，咁啊睇下效果如何啦。快啲啊，試沙律，重點係個沙律啦。係收到。
皺眉頭喺嗰邊，食清楚啲。哇，好香啊！唔假嘅你。有陣哇咩味咧？佢係咁嘅嗰陣味，佢係好特別嗰陣味。中意就中意，唔中意就你可以放棄佢嘅。唔係，但係唔識形容佢嗰個味。咁你覺得好食定難食啊？好食，脆。係。今次落咗個青蘋果，係咪酸咗少少？佢本身個青蘋果酸。係，我咁落重手咗，可以雕唔雕到先？都得啊，都得啊。咁新華話 OK 就等我試味，試埋個魚啊嘛。因為咧嗰個茴香咧同埋嗰個魚咧，我覺得係好 match 嘅。喂，啲雕草嚟嘅，邊度攞？咪就係嗰嚿嘢咯，嗰嚿咪就係茴香咯。係食咗輯草。點啊個魚？上次我哋都煎過，不過今次再加埋呢個沙律。好味。呢個咧，新華咧，佢食緊啦。好啦，唔好啦，講咁多啦。咁啊開餐啦。咁啊阿嫲終於試到呢個啦。咁就新華唔上鏡嘅，佢個街坊樣，好正啊！乜試埋嚿薯仔，你睇下個薯仔啱唔啱味？好食啊個魚，好食個魚好食，個魚真係好好食，好食。個魚好味。啱好。啱啱好。新華話 OK，真係正啦。係嗰隻茴香，我哋試過之後覺得幾正啊！我哋做呢個味係啊，個青蘋果頭先試味都酸咗少少。用蘋果可能好啲，青蘋果太搶啊！搶得滯啊！係呢個太酸，要試咗味先。紐西蘭蘋果 OK。好啦，今日條片嚟到呢度，多謝晒大家支持，記得訂閱我哋頻道，撳埋個鐘仔 follow 到 IG Facebook 俾討論區去啲 Discord。今日可能喺度啦，佢有零食噶啦，但係都可以有呢個可樂零食基金可以加成為可樂之友 YouTube 會員啦。好住阿嫲你冇你份啦，你食咗牛肉啦。好啦，拜拜。